咁多位親朋好友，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Connie 同埋 Edward 嘅婚宴，俾啲掌聲嚟聽下先。我係今日嘅婚禮司儀 MC Sammy， 大家好，好開心，我哋今日嚟到1月嘅31號，亦都係1月份其中一個咧好嘅日子，大榮日嚟嘅。喺度我哋咧再次邀請歡迎晒你全場嘅所有嘅親朋好友嚟到今日嘅婚宴，大家好。喺我哋進頭之前咧，先同大家分享佢哋嘅少少嘅戀愛故事啊！話說我哋今日主角 Connie 同 Edward 咧，佢哋有一次一齊去飲嘢嘅時候咧，認識咗對方。咁當時好得意嘅，當時啦，咁我哋Edward 咧，其實一早已經留意到喺個場入邊見到好靚、明豔照人嘅新娘子 Connie 啦嚇。咁一見鐘情咁但係咧，因為佢怕醜過嚟咧，唔敢上前去搭訕啊。緣分話嚟就嚟嘅之後，Edward 有個朋友仔醉咗要嘔要去廁所嘔，咁所以陪佢去廁所嘔啦。啱 Connie 又有個朋友仔咧，又嘔緊喎，所以佢兩個啲朋友就喺廁所嘔，佢兩個咧孤男寡女就喺個門口入邊喺度等啦就係呢個緣分，令到我哋互相認識咗對方嗰時候Connie feel 到個好強烈嘅視線，一直望住佢，你估邊個望住佢咧？又係 Edward 冇錯啦。喺嗰個時候，佢哋就交咗 IG， 開始咗聯繫，開始我哋認識對方啦。講開呢度認識對方呢個緣分之後啦，我哋新人咧特別叮囑我要首先借助大家掌聲，先俾我哋喺12號台醉咗嘔嗰位朋友仔 Marcus， 就係呢位。為我哋新人獻上緣分嘅月老唔該晒。根據翻 MBTI 我哋呢個性格分析嚟講咧 ，Connie 係一個叫做 ISTP， 然後 Edward 係完全同佢相反，係 ENFJ 雖然佢哋兩個性格好唔一樣，但係佢哋嘅價值觀啦、人生觀啦、品味啦、口味啦，都係非常之相近嘅喎。所以佢哋咧就好夾啦，亦都咧互相喺對方入邊咧攞到對方嘅優點，互補長短。更加令到佢哋嘅關係咧能夠成長到啦。呢幾年嚟咧，佢哋深深感受到佢哋互相對方咧嘅重要性同埋互補性，令到佢哋嘅關係越嚟越好，越嚟越相愛。所以喺上年1月時候啦，我哋新郎哥 Edward 咧決定向新娘子 Connie 咧進行個求婚大作戰。首先佢 book 咗個場地。請晒佢哋兩邊最 close 最愛嘅家人同朋友咧，去到場地入邊咧佈置好晒，準備我哋新人嚟到咧就進行求婚計劃。嗰日啲天氣有啲凍嘅，大家都喺度等佢哋過嚟啦。咁佢哋之前做緊啲咩咧 ？Edward 同 Connie 去咗食飯，食完飯就過嚟啦。點知千算萬算 Edward 計錯咗去嘅食飯地方，去邊度食咧？去尖沙咀。尖沙咀最叻係咩啊？最多係咩？shopping 嘅地方，如果請到西要翻，咁冇人即刻走啦，等係俾阿 Connie 又行街啦，係咪 ？shopping 嗰邊喺度食緊風，呢邊喺度瘋狂 shopping 緊，Edward 都好似都冇辦法啦，都要陪下老婆啦，終於 shopping 完畢，帶到Connie 咧去到個地方醒目嘅 Connie 眼利 Connie 咧喺下邊都未上去見到佢阿爸架車喺樓下，唔知發生咩事，估到少少嘢啦然後上到去上面，終於喺我哋嘅親友嘅見證之下。我哋 Edward 攞出鮮花，攞出戒指，攞出佢真心同真意，送你求婚成功，先俾掌聲恭喜晒佢哋先。好，仲有一個緣分，我想同大家分享埋嘅。頭先一開始同大家講咗佢哋攞咗 IG 嘛，咁我哋 Connie 咧一開始嘅 IG 嘅名咧係叫做 HY31HY， 咩意思咧？因為佢兩個嘅名咧都係英文字都係 H。同埋 Y 好有緣分，加埋佢哋兩個都係31號出世，所以未識 Edward 之前咧，佢已經用緊呢個 number。當佢哋交換 IG 時咧，發覺咗點解我哋兩個嘅 IG 個號碼個名咁似咧？因為都用咗 HY， 都用咗31，呢個就係冥冥之中嘅緣分，亦都令到佢咧更加識到呢一個咧就係月老安排咗俾佢哋咧命中注定對的人所以喺今日我哋2026年1月31號，佢哋剛才教咗之前啦。喺大家同埋直方嘅事件之後啦，正式註冊咗成為麗生麗太，再次掌聲恭喜晒！喺呢個時候，咁我都事不宜遲首先歡迎嘅係佢哋嘅成長戀愛故事，我哋麻煩開片，唔該晒。